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日我哋玩咩？我哋玩嘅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就係什麼之係物？今日我哋做咩咧？我哋唔係打關卡，我哋係入到去話俾你聽。希望我哋今日嚟抽卡。抽3連抽，今日火屬性必定抽中火屬性嚇，睇下係咪真，一定係真嘅啦。不過我想抽到嗰隻火希，唔知得唔得？我哋留翻呢隻咯，抽下卡。今天我們來抽卡了，必定我的火屬性多，真上抽卡吧。第一抽係白金，有張白金啦，感覺火屬性火希，你知咩嚟？呢隻合體喎，仲有剩翻2粒或者以下嘅火之齊啲兩個球，佢啲反而啲一直行嘅火呢就嗰副石，我睇下有冇用嘅。又係白金卡，而家點解冇啦？仲有咁價係咩啊？而家係咯，抽卡啦白金，神白金，哇！廢卡，我應該玩下呢個。仲有時間嘅，我哋就玩下啦。我們來玩一下，打電話。真抵啦！人馬，哼，講緊日文㗎。而且用呢對打，呢度好似廢廢地。希望 OK 啦，咁倍啦加埋，如果中咗1萬就有5萬，咁有2萬10萬。
我話俾你聽啊，嗰首喺前日打完針咪，唔知大家咩麻，應該好似係叫做咩小兒麻痹嗰啲咩針啦嚇。我疊豬啊！完美5抗，完全冇天降。3抗啦，我哋慢慢鬧㗎。但係點解佢要好似有啲嘢？完美嘅左手邊5曲，你左少少啊嘛。哇！好副歌啦，副歌，嚟啦！玩啊我哋，轉跟轉，完美5抗冇天降。叻死啊！呢張卡套冇用，除咗啲12宮進化，係咪好似12宮進化？係啊，應該係。樓梯級。KO。冇火豬啊！會唔會死㗎？唔知喎。啱啱唔記得喺木珠度燒。佢第一關應該用木珠。唔使驚，我哋仲有時間，繼續。延登比比尼，差25分鐘好力！哇！一開始有咁多物資。啱啱咁多啊！完美嘅木珠碟，快速嘅火豬，其實我依家係坐緊嘅。哎呦，啱啱好天降跌到，哇！算你不運，跟住搖你一。
唉，你跌咗卡有咩用啊？打咗人先噶嘛，咁快跌卡。哇！唔死有奇啊！一切在掌握之中。哦！哎呀！我都唔知我跌緊啲咩。啊！冇晒啲火珠。一定要咁樣玩啊！唔係啩？冇火珠一定死緊。其實開個大炮技都得嘅，不過識啦爽快。哇！鑽木珠啊，唔係隨機戰珠，都係鑽木珠，忘記了。哇！完美，仲有火珠喺度，十分完美，就好。有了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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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家要分鐘。哦，大完啦，快啲完咗。再见。好大力。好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嚇，因為時間不足。好，嗱，中意呢條片嘅就撳個 like， 唔中意嘅話都撳個 like 啦嚇，記得訂閱我啊。我哋洗嘅啫，有少少時間。好，拜拜，記得訂閱啊，拜拜。